話說咧喺520前夕啦，見到咧有個女人咧就不斷咁樣喺度同其他男人嘈交喎，話叫佢老婆落嚟喎。哎呀，哇！呢幕精彩啊！喂，我幫大家直擊一下先，好似幾好睇咁。咁我唔知啦睇嚟呢個男人係有老婆嘅喎，但係呢個女人嘅語氣睇嚟好似唔係好簡單喎。哇！仲同第二個阿叔攬頭攬頸咁，自己都唔係專一嘅人，就唔好學人對對方咁多要求。哇！我見佢攬完一件又一件啊！呢件事都好精彩啊，都唔好行過頭先。我離遠已經聞到味，好似有啲唔對路。嗱，其他阿叔咧成功抽水啦，有綠帽牌啦。刺激到呢一幕，我真係覺得好搞笑。點解我會冇啦啦落嚟，只係諗住飲個嘢，我都拍到啲咁嘅花生嘅，真係好正。